先咧嚟到呢個界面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呢個澳門啦。其次咧就係先改名。咁啊呢個名咧，咁當然要打返你係高一咩班啦嚇，然後咧就打返整嘅呢份嘢嘅同學嘅名，例如話陳大文咁樣。咁咧你就係高一咩班陳大文得啦，就唔需要咧即係成串人呢個名喺後邊嘅。咁咧你只要喺下邊呢度咧，就打返你哋仲有啲乜嘢組員嘅名，例如話陳小文咁樣，如此類推就得噶啦。最尾咧按儲存啦，咁樣就可以噶啦。咁就標示到咧呢張地圖咧係邊個做嘅。嗱呢個咧都重要㗎嚇，要打返你嘅咩班咩名，因為咧之後咧我哋就會做一個共享咧。咁我哋啲老師咧就可以見到咧你張地圖嘅。好啦，另外咧就我哋成張地圖咧，我哋要做龍環葡韻同埋舊區啦，先拉到去氹仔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個範圍咧就係喺呢個位置。咁啊舊區範圍咧即係喺呢個官也街呢一頭。嗱，究竟有幾大咧？你基本上咧就唔好超過呢個奧林匹克大馬路啊，即係咧嗰個過去咧就係叫做已經係新區嚟㗎啦，花城啊呢啲地區。咁啊，再南邊咧，再遠啲又唔得㗎咯，因為再遠啲呢啲地方咧，已經去到銀河啦、賭場啲地方。左邊咧已經去到奧林匹克運動會，即係我哋講嘅氹仔球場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做嘅咧就係舊街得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舊街阿 Sir 隔條街得唔得啊？咁我哋就唔會話捉得咁實嘅，你就唔好去到即係我叫你做呢度，你做落西面咁樣啊，即係唔好去到咁遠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咧仲要包括埋呢個龍環葡韻濕地公園嘅，所以呢個區域咧就大概係呢個範圍大概就可以噶啦。咁裡面咧，因為你要做地圖啦，咁地圖咧就一定會有點同線嘅。嗱，點即係代表景點同埋你嘅食嘢嘅地方，因為食嘢地方至少做一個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睇下點樣入點位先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喺左邊呢度咧，你就會見到有新燈圖層。有咁嘅嘢嘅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到呢度先。